聽到頭先講咧，年輕人嘅快樂咧，其實我都有一個吊鬼嘅位置就係咧，嗱，年輕人覺得想快樂，快樂嘅定義就係打機啊，唔使讀書啊，唔使翻學啊咁樣。但係正正係好多成長啊，父母或者係社會覺得喂唔係喎，年輕人你唔可以做廢青喎，呢啲就係廢青嘅行為喎咁樣。咁你俾佢揀，佢要快樂嘅位置，一定係未必係成人想要嘅位置。咁嗰個快樂同埋嗰個即係實際上我叫社會發展個人需要嗰個位點平衡？我不知道這個位置是叫吊鬼還是我們都是很習慣兩極化去看東西，即是讀書就一定是很大壓力，很大壓力，很不開心，但一定會令到你成功，多些空閒時間，少些事做就會很開心，不過一定不成功，我不知道是不是這樣看。